喂，佢重生啦喂！呢隻嘢肯定識啦，滴水觀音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嗌番鬼芋頭，聽講啊有毒噶喎。呢棵咧好靚噶，啲葉好似愛心咁樣嘅。呢個係烏椒，好多人想揾佢噶。你睇咁嘅樣嘅。棵咧土牛膝，點解嗌土牛膝咧？因為呢度咧好似個膝頭哥咁樣，睇到未？所以佢就嗌土牛膝啦。屋前屋後啊，或者係啲田邊啊，都會生到佢，就係咁樣嘅葉啦。呢棵係生小吉，仲未生到籽吓。呢個嘢就犀利咯，水茄。聽講啊，佢嗰啲籽啊生出嚟啊係可以整暈你嘅喎。呢個係有刺嘅，佢啲身度咧係有刺嘅。呢個咧就係落石啦，開花係白色嘅，好靚噶。你睇佢啲葉都好靚喎。牛筋藤咧有啲似霹靂果吓，呢個牛筋藤咧啲葉係好硬噶，因為佢嘅韌性跟牛筋一樣足，所以講咧佢就嗌牛筋藤啊。呢個嘢咧應該好少人識嘅，呢個咧嗌粗糠柴。嗱咁嘅樣嘅，如果係識得佢有咩用嘅咧，打喺評論區度話俾我知啦。想識更加多山上嘅野草嘅話咧，記得關注大山利用啊！